大家好，我是 Simon， 欢迎回到香城说事。之前和大家介绍了1894年鼠疫的基本历史背景，今次我们邀请到一位中医师好朋友上来和大家分享一下中西医学对于疫症的基本知识。在我身边的就是 Sky 了。 Hello Sky。 Hello， 多谢 Simon 的邀请，等我有机会可以在医学的角度和大家了解一下一些疫症的基本知识。咁喺早前嘅鼠疫影片咧，就提過1894年鼠疫嘅係人類歷史上面第三次嘅疫症大流行。咁而喺香港鼠疫最先嘅源頭其實起於雲南，因為人口嘅遷移，再到兩廣，即係廣東同廣西，再傳到落嚟香港。而喺三月嘅中旬咧，這個時候咧，廣州嘅報紙就提咗鼠疫嘅出現。咁而香港出現鼠疫嘅情況，大約係五月初。咁 Simon， 我考下你啊，你知唔知道呢一啲嘅歷史背景資料提供咗啲乜嘢嘅醫學信息？嗱，據我知道咧，嗰個時間點應該係啲春季嘅時間嚟嘅。你真係聰明啊！其實值得留意咧，就係爆發疫情嘅時間點，同埋你以前喺影片度提過嘅一啲關於人口流動嘅情況。咁首先三至五月咧，其實就同我哋而家拍攝嘅時間好近，都係屬於一啲春秋二季嘅時間點啦。當時有可能就是在香港的華人回鄉下祭祖探親，同樣地國內的華人亦都可以回落嚟香港探親。而香港其實係屬於一啲嶺南地域，潮濕温暖的天氣好有利呢一個細菌嘅滋生嘅。另外咧，香港1841年成為咗英國殖民地，成為咗自由國港。喺香港、中國、歐洲各國入邊咧，作為一個貿易嘅渠道啦。而天氣因素、交通頻繁、人口流動性高呢啲因素咧，都係令到疫症爆發嘅一個好適合嘅溫床嚟嘅。咁點解會有呢個講法呢？佢哋都不過只不過係行嚟行去傾下偈，做下啲買賣咁嘅啫。係，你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啊！咁諗翻呢三年嘅疫情啦，我哋戴口罩就戴得最多嘅。而戴口罩亦都係被視為可以阻擋飛沫傳播的其中一種方法嚟嘅。飛沫傳播，即係口水啦。係啊，係啊，係啊，你咧就講得啱啦。咁所以咧，這個等我介紹一下傳染病嘅一啲基本知識俾你哋聽。最重要咧，記得三隻角。傳染病咧，固然之就係一啲傳播性嘅疾病啦。咁咧就係因為一啲病原體，譬如細菌、病毒入侵咗人體，所以引致到一啲疾病嚟嘅。咁而呢啲病原體咧入侵咗人體之後咧，就會開始大量繁殖，甚至乎產生啲毒素，破壞咗身體嘅細胞，影響咗咧一啲身體嘅器官嘅運作，最嚴重可以就係致死嘅。而最重要嘅一點咧，病原體咧係可以經唔同嘅傳播途徑。去到人啦，或者其他生物身上嘅，咁通常我哋會稱呼呢個咧做傳播鏈。咁咧其實就係由宿主、病原體、傳染源，跟住譬如一啲環境啦，同埋一個傳播途徑所造成嘅。啊，都非常 thank you 你嘅分享啊！但係咧，我哋冇一句可以聽得明啊，可唔可以簡單少少啊 ？OK， 我簡單少少，咁舉個例子你聽下啦，出水痘咗個例子啦。小學、幼稚園比較常見的情況嚟嘅，水痘咧其實就係由帶狀疱疹病毒所引起啦，就好似班入邊有個同學 A 出咗水痘，佢嘅皮膚出現咗啲細細粒嘅疱疹，咁同其他小朋友玩緊嘅過程入邊，粒疱疹穿咗漏咗啲水出嚟，而同學仔 B 唔小心掂到滲出嚟嘅水咧，嗰個病毒就因為有呢個機會咧就入咗佢嘅身體入邊，譬如咩時候呢？唔記得洗手就摸口摸鼻，咁通常呢啲情況咧就好容易出現一個水痘病嘅。然之後咧喺呢啲情況下邊咧，病原體咧就係個水痘病毒，宿主咧其實即係人類啦，咁而個傳染源即係源頭啦，其實就係同學 A 啦，或者係幼稚園成個環境啦，入邊啲玩具等等嘅。咁而傳播途徑咧，其實就係一種直接嘅傳播嚟嘅。咁同樣地，其實流行性感冒都係其中一種傳染病嚟嘅。咁最常見就係因為患者打乞嗤啦、咳啦、吐痰啦，同埋講嘢噴出嚟嘅一啲飛沫嘅時候所引起嘅。咁所以點解喺公共衛生教育嗰邊，成日都會同大家講勤洗手、戴口罩。咁當我哋認識咗傳染三角嘅概念之後咧，我哋再睇翻當時1894年嘅情況啦。
啱啱提過，交通繁忙，人口流動性高，加上當時華人居住的地方比較稠密，三四十人同一個屋檐入面，空氣又不流通，環境衛生惡劣，自然就會增加了傳染病的風險。而鼠疫呢，其實是由於鼠疫桿菌入侵人體所引起的。鼠疫桿菌本身其實就可以寄生在一些跳蚤或者是我們一些叫做啮齒類動物身上的。咁可以推斷咧，就係當時有一啲病帶有病毒嘅跳蚤咧，就跳咗上入個人身上，咬到人類 A 啦，跟住再跳落人類 B 嗰度，咁就繼而傳播開去啦。或者另一種狀況係咩咧？就係染咗病嘅患者其實唔知自己中咗嘅喎，咁周圍同人哋傾偈嘅時候咧，好近距離，咁啲飛沫傳播開去都有機會出現呢種情況。OK， 咁我哋了解到西醫醫學上面嘅觀點係點樣睇呢場鼠疫啦。咁嗱，我哋講翻轉頭，中醫又點樣睇呢件事呢？OK， 嗱，如果平時有觀眾有睇開中醫知識嘅話咧，其實可能聽過中醫咧有四大經典嘅，咁其中兩本咧就叫《黃帝內經》同《傷寒雜病論》，其實裏面嘅內容咧都係一啲中醫嘅理法方藥嘅知識。《黃帝內經》成書嘅時期咧，大概就是在先秦去到漢朝，即是公元前200多年左右。而《傷寒雜病論》，我哋亦都統稱為一個《傷寒論》啦，就喺東漢末年嘅時候，由依家張仲景所寫嘅。成書嘅時間咧，大概就係公元200到210左右。咁《傷寒論》值得一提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當時張仲景佢喺個序入邊寫咗東漢建安大瘟疫嘅發生情況嚟嘅。他用一個受災人或者是一個叫做疫病家屬的身份去記載了當時這個疫情怎樣影響了他和他的整個宗族的。他在個自序就提了，他的宗族這麼多人，成200多人裡面，在建安幾年這個時間開始，有三分二的人其實都是因為這個疫情而過身的，而傷寒病是十居其七。咁咩意思呢？即係由呢一度可以睇得到，仲景嗰個家族裏面有三分之二嘅人係病死咗，而仲景咧，因為呢一個疫情咧，佢自己無能力去醫治咧，而感到好傷痛，所以我哋叫做勤求古訓，博采眾方，希望讀多啲以前嘅醫學書籍咧，再加埋自身嘅經驗咧，寫成一本《傷寒論》，咁係一本具有系統論述了一些外感和內科疾病的醫學典籍來的，也都為中醫的辨證論治打下了一個基礎。那不知道大家有沒有留意到，其實剛才講到話，個序那裡講了就是說他的死亡者裡面有三分之二，而傷寒呢是十居其七，換言之呢，其實當時大部分的人其實都是死於傷寒的。那究竟傷寒是什麼東西呢？回去剛才提到有兩本經典，其另一本就是《黃帝內經》，當中就有分為《素問》和《靈書》，而《素問·熱論篇》就提到今扶熱病者皆傷寒之類也，亦即是什麼呢？就是凡是具有發熱特徵的疾病其實都是一些傷寒病。而另一部經典著作《蘭經》亦都提到傷寒有五，有中風，有傷寒，有濕溫，有熱病，有瘟病。咁其實到底係啲乜嘢咧？傷寒到底係啲咩咧？以上嘅內容咧，其實講到尾咧，都係一啲中醫界嘅學術討論嚟嘅。咁我哋傷寒咧，其實係有分廣義同狹義嘅區分嚟嘅。咁就等我先賣個關子先啦。大家有機會嘅話咧，不妨喺下邊留個言。咁我哋之後再同大家討論一下。OK， 咁上面個內容其實都非常之豐富。咁就不如你唔好吊人啦，我哋講下鼠疫是什麼啦，講了這麼久。好，不用心急，現在就要開始講了。來到今時今日，中醫學大綱都是以疫例或者一些例氣去描述西方醫學裡面關於傳染病的這個概念。而疫例的特點是什麼呢？發病很急、快和很重病的，即是它的容易傳染、容易流行，通常比較都是一個火毒的表現來的。咁容我舉一個例子啦，就係、喺金元時期啦，我哋有一個金元四大家之一嘅醫師李東垣，咁佢嘅學生整合咗先師嘅一個醫案，寫咗本書叫做《東垣試驗方》。咁當時就記載咗一個醫案，就係話喺太和二年啦，
咁四月份左右嘅時候咧，聞多疫嚟，即係比較多呢啲疫病嘅流行啦。初頭嘅表現就係真寒、體重、刺喘、頭目腫成，即係塊面頭面部腫曬啦。目不能開，上喘，咽喉不利，舌乾口燥，亦即係眼腫啦，又喘啦，喉嚨又唔舒服啦，口乾口好燥啊，燥熱啊。咁俗稱咧，其實就係大頭天痕。咁然之後親戚咧，佢哋譬如探訪嘅時候咧，知道啦，都唔會探訪噶啦。跟住咧，如果染咗嘅話，多數都救唔翻。咁當時咧，李東垣呢個醫師就認為啦，係乎身半以上，天之氣也；身半以下，地之氣。咁代表啲咩咧？就係咧，其實佢考慮咧係一啲邪熱喺呢個心肺嗰度上攻頭目，所以做腫嘅。咁所以佢用一啲比較苦寒嘅藥咧，去清泻呢個胃中嘅實熱，譬如處方入邊就會有一啲黃芩、黃連、板藍根嘅呢啲苦寒藥物，亦即係我哋而家提到嘅叫做普濟消毒飲。係啦，咁由呢度咧就可以睇到中醫學認識一個疾病嘅時候咧，佢係用寒熱虛實表裏去思考一個疾病，咁嚟到用一個治療方向嘅熱者寒之，我哋俗稱叫做。翻查翻當時嘅歷史資料可以睇到啦。1894年，香港染鼠疫嘅患者咧，發病期非常之快，5至8日。啱啱出現嘅時候咧，係一啲持續性嘅高熱，同埋仲有頭痛啦，喉嚨好似火燒咁樣樣，仲會出現口渴嘅表現。12個小時內更加出現咗頸、腋窩部啦，同淋巴嘅腫脹，咁疼痛非常之難忍嘅。最後發展到咧就係個腫脹生瘤，跟住甚至乎昏迷，48小時之內死咗嘅。咁當時咧，因為西方嘅醫學未喺香港普及啦，華人唔舒服嘅時候，通常都係向中醫求診。咁當時嘅東華醫院咧，就發現咗20多位嘅病者，佢哋都係出現呢啲發燒、頭痛同埋喉嚨好似火燒咁嘅症狀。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佢都係屬於一啲火熱嘅表現嚟嘅。由呢一度可以推斷到，當時嘅中醫其實都係會用一啲比較寒涼嘅藥物去醫治呢個病嘅。咁聽完之後啦，其實都有幾大分別喎，因為當時港英政府啦，都係用西方嘅醫學觀點去制定衛生政策，所以就會出現咗清洗太平地、海上隔離、拆卸疫區樓宇等等嘅應對方案，而中醫就係用一個比較抽象、講陰陽、講五行等等嘅辨證思維去治病，啱唔啱啊？冇錯啊，你總結得好好啊！咁所以當時咧，其實就引起咗好多華人嘅唔滿意，而最體現到華人強烈嘅反抗咧，其實就係莫過於咧港英政府為咗控制疫情，將染疫嘅死者咧由潔淨谷去埋葬，同埋咧喺嗰個屍體同埋棺木上面撒石灰，收埋喺9吋嘅英泥底下啦，又唔俾人去接近墓地啦，費事感染啦。咁而諗翻我哋而家呢個狀態喎，香港嘅社會咧受華人傳統文化影響，其實已經相對低咗噶啦。可以揀一啲葬禮模式咧，其實都比較多，譬如好似西式嘅一啲追悼會啦，咁都可以。但係想像翻100多年前嘅時候咧，我哋其實仲好受呢個傳統嘅文化影響，要著喪服啦、守靈3日啦，甚至乎戴孝3年呢啲咁樣嘅文化過程嘅。咁而呢啲禮儀嘅背後咧，其實正正就體現出咧華人好受到儒家嘅文化影響。咁孟子離樓下咧就提過一樣嘢：人之所以異於禽獸，其稀也；庶民去之，君子傳之。咁其實喺先秦時期嘅儒家文化入邊咧，一直都認為咧人同動物嘅差異性唔係好大，而唯一令到人之為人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人有人企喺邊兩個。咁呢個亦都係孔子所以理解嘅。咁然之後再經孟子用4端之心加以發揮。咁所以咧喺傳統嘅喪禮上邊咧，其實可能啲人會覺得，點解好似搞大龍鳳啊，或者好似做一場好大嘅表演咁樣樣？但其實另一個角度去解讀嘅時候咧，就係佢哋咧涉禮歸人，將一啲對他者嘅尊重啦、禮待咧。我哋用一個同理嘅表現，用一個外顯嘅行為去表現出嚟。譬如最日常嘅就係我哋早朝頭早會同人哋講早晨，人哋幫咗我哋會講唔該。
哇，咁真係唔該曬你喎，講咗咁多內容俾我哋知。但係咧，其實西方都有一啲叫做土葬嘅文化，佢哋都同樣都係好尊重佢哋嘅先人，甚至乎好尊重佢哋嘅上一輩祖先嘅，係咪啊？係啦，你講得好好。咁唔知大家有冇參觀過咧？其實位於跑馬地嘅香港墳場。咁我之前咧就參觀過呢個地方兩次啦。呢座墳場咧其實喺1845年就起好嘅。咁當時咧就主要擺咧。駐港的英軍一些洋人甚至乎是政府官員和傳教士，只有很少數有名有地位的華人，譬如何啟、何東這一類的人士才可以安放在這個地方。而這個墳場的另一個特色正正就是跟它的基督教思想有關的。墳場的設計其實屬於一種叫做 Gardening Cemetery， 它的入口那裡會有一個噴水池，咁據講咧，以前其實係真係會有水流出嚟嘅。咁如果有認識基督教或者有讀過聖經嘅朋友，可能會聽過好多時候活水其實代表神或者耶穌。而喺基督教嘅思想入邊咧，佢哋相信生命係由上帝所創造賜予，死亡咧其實係上帝伴大家回天國得到永生生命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現世嘅生命雖然重要，但唔係最重要。最重要是信仰神，將神引領回去自己的言行來的。因為由於篇幅所限，我們就很難在這裡詳細講，但可以看到其實就是華人、洋人對於那個生死乃至到去死後世界的觀念都有所不同，所以他們在處理一個染疫的時候，對於亡者的方法也都有不同的處理手法。喂，那好多謝你今天到來。咁呢，如果大家想再聽多啲 Sky 講中醫嘢，我哋可以再搵佢上嚟嘅，不過就睇下大家嘅意向啦。先講住咁多，我哋下一集再講下其他內容。拜拜。